好啦，我哋行第二條考試線啦。咁行加密村街啦，比較短嘅。咁我就啱啱喺個避車處碌出去，就唔喺最頂嗰度開始行啦。咁啊落咗嚟之後啦，咁我哋要泊位就泊位先啦，唔使泊位嗰啲咧就會直落噶啦。咁有啲人唔使泊位嘅喎，因為重考啊嘛。咁啊直落。咁同樣地都係過晒所有車位之後，打住右燈啦，唔係打左燈，係打右燈㗎，轉右。不過要擰頭望左邊。過晒車位，確保自己就扭架車埋少少，由對住路牌變咗對住燈柱，得唔得？有冇留意有隻手點扭啊？揸住兩邊咁樣嘅啫。OK， 即係一扭向左邊3個字，扭右邊4個字、5個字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停低晒，白線到鏡底啦，跟住望人啦。嗱，打橫有人，頭先打直有人嘛，今次就打橫啦。好啦，個人行開咗，右邊有人，左邊冇車。右邊冇人，放迫力嗱，記住唔係放晒㗎，踩住㗎，放佢喐㗎咋，扭完軚我先至放晒佢兼備油㗎咋嚇，記住啊！好啦，加速直佢啦，企定定，一路直行，望住前面，有少少留意住架巴士會唔會突然間走出嚟，一路直去，過完架巴士啊，拖慢少少，望望你右邊有冇車衝出嚟，跟住擰頭望下要啊，好啊，一路直去。有個行人過路處啊，嗱唔係斑馬線嚟嘅，行人過路處嚟嘅，所以你唔使特登停俾佢。好啦，斑馬線黃格之後夠過啦，繼續去啦，跟住留意斑馬線，好多人喎，有2個人喎，咁咪拖慢啲先，嗱仲有個阿婆，跟住呢個時間我慢到唔使，我會望中鏡啦，有冇車跟到好貼啦？過得未㗎？未，隻腳要踏咗上人度啦，我就可以開車啦，得唔得？咁開車嘅時間再望右左鏡，有啲人咧會夾板攝入嚟嘅，要小心啲啊！好啊，落到底都係右轉我哋，咁咪拖慢啦。咁呢個食飯時間比較多人啦，打定右燈，佢企定定就唔使特登讓佢啊。係啦，好，落到嚟，盡快唔係望右邊先望左邊，因為左邊依家冇車阻住視線啊嘛。咁巴士阻住就冇計啦。咁啊再望右邊，巴士遮咗真係唔敢出嚟。有見到有小巴嘅，可能小巴上落客。係啦，真係上落。好啊，依家右邊冇，左邊小巴未喐，有一喐。半圈再望小巴，佢過緊嚟俾翻少少油。嗱，留意翻依架巴士啦，佢打住危險警告燈啊！嗱，上面2眼㗎。好啊，擰頭望下油，下邊左邊嗰眼燒咗啊，所以留意埋上面嗰眼啊。咁你要過去啦，跟住打翻左燈，望翻去。開頭我都以為佢打右燈㗎，後尾望一望上面，咦，有2眼燈着，所以睇燈睇清楚啲啊。好啦，再打翻右燈咯，因為死車啦嘛，擰頭望，一過安全島就望㗎啦呢度啊。咁呢度咧有對頭車唔緊要，因為唔需要過界啊，講清楚啲。因為前面如果有死車要過界，你就要冇車啦。擰頭望翻去，咁咪入翻嚟啦，一路直去。呢條路如果冇死車咧，可以嘅話行快少少咁多，唔好太慢。跟住打定右燈，嚟到啱啱雙白線嘅位置就擰頭望鏡，望完之後俾油佢就自然入咗去啦，就唔好太慢，因為頭先冇講嘅呢度啊。咁咪自己練習一下，唔好太慢嘅速度嚟行呢度。好啦，跟住今次右轉咯。嗱，咁我哋直去嘅時間咧，頭先我哋直去噶嘛。如果你直去嘅期間已經見到綠燈，兼且右箭嘴燈已經着埋噶啦，你喺好遠已經見到。記住右箭嘴着咗之後，其實就好快會轉翻紅燈噶啦。所以如果你好遠見到右箭嘴燈着咗，你放慢腳步慢碌埋嚟，大概5秒咗會轉燈噶啦。得唔得？明我意思啊嘛？好啦，公仔斬完燈到我哋啦，不過都唔使急，反正對面有車。最緊要即刻打住右燈啊，唔係人哋戇居跟住你啊，就好慘噶啦。好啦，慢慢碌上嚟啦。咁未入去之前，我哋依家已經望下右邊啦。會唔會塞緊車咧？會唔會冇位入咧？有冇位入，我轉咗入去，會唔會頂住喺個黃間嗰度咧？咁你要夠清楚啲空間夠入啦，我先好去。咁啊望清楚前後冇車，咁啊扭踏入去啦。轉入嚟，盡量挨右少少行。留意翻對面已經有死車啦，係嘛？如果你一轉入嚟見到啲車已經逆線衝出嚟嘅，你自己留翻個窿。譬如依家我前面有個死車，唔係呢個有死車，對面有車衝緊過嚟噶啦。咁你留翻好似咁樣，留翻個窿俾佢屈過嚟。
係啦，OK，佢讓我啦，斬晒燈。咁我就過啦，明白未？好啦，轉彎呢度，如果真係見到仲有死車嘅，一立都係死車嘅，咁你就唯有挨右啲裝清楚。有時頭先嗰個睇唔到咧，就喺行人路嗰個，盡量喺行人路望遠啲。好啦，跟住再打翻右燈啦，睇埋人啦。咁依家係最少車嘅時間啦，其實啊。好啦，個人司機落埋車仲啱，我肯定係100%唔會喐，咁咪攞開少少，跟住攞開啲，唔係佢挨埋對面膊啊，攞到隔離條線，不過貼住條虛線行嘅，跟住打翻左燈過完去望翻佢。借車入翻嚟之後，盡量將個人對正個三角形嘅正中間，先好攞翻直。OK， 就唔好挨得太右。好啦，跟住打翻右燈嚟到呢個路口，如果你見到已經有車好近你嘅，你就唔好咁遲停，早少少停低，等佢轉入嚟嘅時間，佢哋會夾角㗎。如果佢攞得太近你咧，阿 Sir 會揼你嘅，你唔識得揼就。咁如果真係冇車嘅，就盡量攞貼啦，又係白線到鏡底，睇清楚冇車。轉落去之後，下一個路口轉左。咁你下一個路口轉咗，唔好行左線啊嗱，你行咗右線先，一定要睇清楚冇車啦，放迫力，即刻扭軚，情願閘少少條個角位，都唔好俾架車飛咗出去左線，記住啊！轉出嚟之前，記住望埋呢度夠唔夠過喎？如果唔夠過嘅話，你夾板碌過一轉彎，你就自己死亡啦，就黃格。咁啊等埋婆婆啦，好啦，隻腳踏咗上去，啊嗰個人又到啦，我就走。咁啊停低，如果人多記得拉一拉手掣。好啦，個女人走咗，好，你有。頭先我咪話內燈喺路口轉左啊？咁你過晒所有死車之後，就打燈觀察入翻去。咁如果冇死車咧，過晒斑馬線範圍。咁點樣為之過晒斑馬線範圍啊？如果想清楚啲嘅，左手邊有個報紙檔，你感覺到自己個人過咗報紙檔，你就可以挨過去啦。咁斑馬線範圍其實都係 G 字線呢啲咯。好啦，冇車咁啊，直接轉出去啦。咁呢個有黃格㗎，如果唔夠轉又係唔好夾板出啦。如果紮黃格又肥佬啦，跟住即刻睇斑馬線，斑馬線冇人咁啊繼續去。咁呢度有個出入口㗎，唔係淨係入㗎，出入都會有㗎嚇。好啦，再打翻右燈啦，貨車咪突咗出嚟啊！對面車停晒，嗱，仲落緊人。好啦，擰頭望，踩少少界走啦。如果佢哋喐緊，你就唔好出住啊。好啦，過完望翻去入翻嚟。咁你話我唔識判斷喎，我停喺度等得唔得？等對面走晒先啦，都可以。咁一路直去啦。巴士站呢個彎位盡量挨右少少，有時啲巴士多就係咧會擺到突咗出嚟嘅，咁你挨右啲會容易啲過啦。一路直去，咁依家左手邊有個避車處，如果有時 double park 嘅話，咁你照樣打右燈，擰頭埋挨右少少過去。咁但係如果對面又有死車嘅話，咁對面有車落緊嚟，你就識得停低，俾對面車走晒先，就唔好同一時間行4部車啊！記住啊！好啦，一路直上，咁呢度行翻快少少，前面路口轉左。咁去到行人過路處就收油，拖翻慢部車，望住個彎位扭入嚟。一轉入嚟之後，我哋由左至右對住後條燈柱係咪？跟住之後就回翻直，打右燈望鏡觀察，將架車由左至右挨埋嚟啦。又係因為有死車嘅關係，所以你唔好入晒。又係個人啱啱虛線同架死車正中間，過埋咗一架死車啦，再擰頭望一望右邊。當然你要及住個人先嚇，跟住又係扭翻正啦，跟翻住條路嘅方向對咗佢過去，慢晒。叫呢度轉緊左彎，少少左軚，個人到咗3個人個位，係咪陽線標誌就開始扭入去，慢慢轉得唔好大油，回軚啦，我先開始加速。咁假設性呢度突然間前面有啲突發嘢，譬如可能跟住前面有學車，佢唔知做咩嘢突然間停低，咁你當然要停啦。你停喺個位，記住啊，呢個位好斜嘅，你一定要即刻揼停佢，拉翻手掣。你完全唔係完全揼停晒咧，突然間鬆翻個迫力即刻留後噶，所以有啲咩事都好，唔好用吊油門嗰個方法，即刻揼停呢個位，lock 死佢先，跟住再開翻車。咁有2秒防留後，得唔得？跟住之後佢會再叫你做斜口停車嗰啲，咁你照樣喺翻去做，得唔得？咁啊，譬如今次水龍頭啦，水龍頭側邊停低，拉手掣，我話再起多次步啦，打右燈觀察，鬆手掣望完走。好啦，做多次個3手掉頭俾你睇啦。好啦，離開個 S 彎啦，跟住對住啱啱白線個尾個盡頭啦，跟住就開始望住個人到邊架？記唔記得？第3架。係啦，第3架，好喺度停。好啦，拉手掣，睇清楚前後安全，鬆手掣，輕輕掂少少油門，扭軚。
第二第三係咪啊？嗯。好，打左燈入後波，望後面冇人，放少少嘅力，扭左大，隻手嘅大幅度立啲，咁啊好嘢，好快扭完啦。佢望右鏡，頂個窿到膊回軚，底個窿到膊停，入翻 D 波，望清楚兩邊冇人，望佢拎扭軚。佢轉翻埋，譬如中指擺停嘅今次，咁咪打左燈啦。擰頭望完之後，一樣都係呢一點嘅對住去線就 OK 啦。停定咗，拉手就係空波，放開臂力。阿同學真係考完啦喎，好識時，唔該 Sir。咁我叫你落車啊，咁你先好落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兩條線就係咁樣，OK。